而家好難估計佢會點，因為事實上就個互動就喺度嘅，咁但係就個互動似乎都係沿住過往軌跡咯。因為頭先講咗啦，如果兩個最高領導人見完面之後冇突破嘅話咧，咁大家就繼續做自己做緊嘅嘢嘅啫，係嘛？咁所以我啊見唔到有啲新嘅突破點嘅，咁美資即係逐步即係喺中資減少。歐盟咁亦都即係隨住中國投資協定都審議無期係嘛，咁所以亦都揾唔到咩突破點㗎啦已經嚇。咁、啊、默克爾又會落台，咁默克爾落台之前，趙少康仲話即係講翻説話嚇、啊，太天真係嘛對於中國啊。咁呢個咧亦都即係雖然佢話反對全面脱歐啦，咁但係你見到新一屆德國即係新政府咧有幾位都係相當之硬派嘅嚇。咁、啊、我相信英國、歐洲以至呢個北美咧，包括加拿大咁樣啦，對北中國嘅態度咧就會趨向一致咯，慢慢。咁呢個都係必然係咁啦。咁而呢屆政府亦都成日擺咗好多時間啦，去同呢個亞洲亞太地區國家去結盟，或者加強佢哋之間嘅同盟關係啊。南韓、日本呢啲唔使講啊，即係澳洲、印度，甚至菲律賓。菲律賓有段時間到特爾度調通之後都好冷淡嘅，但係而家都 hit 得翻啊！再加埋最近菲律賓又投訴呢個中國嗰啲漁船喺南海搞搞震咁樣啦嚇，咁所以亦都令到菲律賓有更強嘅動機咧，係倒向美國一方喺南海問題上。咁所以即係呢方面嘅工作繼續，我相信呢方面嗰個發展咧都繼續沿住呢個方向，就唔會點樣大變，應該就會咁咯嚇。今次咧就確實係比想象中嚴重咯，原因就都係同過往幾年嘅轉變有關啦，慢慢就甩到呢度咯嚇。過往你知道啲國際嘅體育大會咧，基本上都買咗中國牌，因為中國市場實在太大啊嘛，係嘛？咁但係呢一次咧，彭帥呢件事咧，咁涉及 Me Too 啦，咁所以呢個就比較難去搞噶啦。咁你跟住因為網球運動比較唔同嘅地方咧，就佢哋本身好多運動員都係全世界都係咁飛去打，即係打波嘅。咁中國佔嘅份額就好細嘅啫，嚇。咁所以你見到好多運動員，即係所謂打好多，就算中國運動員自己都打單飛啦，要係嘛？咁所以好多嗰啲運動員咧就冇乜顧忌嘅，咁上顧忌話唔好似 NBA 嗰啲運動員咁大嘅 ，NBA 大喺大陸嘅生意太大啦，因為 NBA 喺世界市場裏邊中國佔份額比較大嘅係，啊訓練基地都有幾個啊，投資咗好多，咁網球就未至於咁啊嘛，咁所以其實就即係你見到好多著名運動員都逐個出聲啦，由老至嫩都有喎嚇、啊，即係艾華特啊、威廉斯啊嗰啲都講喎、啊、大阪直美啊啲都講喎、啊，咁變咗咧就差唔多跨代咁即係去撐佢，早高域都講喎係嘛，咁變咗咧就即係搞到佢哋嗰位即係世界女子職業網球聯盟嗰度嗰位主席都要。發表咗比較強硬嘅聲明啦，咁就算收到電郵之後都更加強硬啦，話會考慮取消中國嘅比賽啦咁樣啊，咁所以就會燒落去咯。而呢個咧最大最擔心嘅就係會對其他體育運動構成一連串嘅連鎖反應咯嚇、啊。如果呢啲有俗語嚟講，有一啲比較重量級嘅足球員或者話籃球運動員出嚟又講下嘢嘅話咧。咁就難招架啦，即係而家你都可以即係 NBA 淨係抽咗塞爾特人啫嘛，係嘛？但如果多幾個嘅話，你抽曬人唔通係嘛 ？NBA 國內好多人睇噶，即係唔通你抽曬啊？足球咁樣，之前阿仙奴嗰個球員奧蕭咁講到呢、這個即係維吾爾，咁你 ban 咗阿仙奴啦，阿仙奴就炒咗奧蕭啦嚇。咁如果多幾個呢啲世界級嘅球會嘅球員就住呢件事出嚟都表態，好似傳染病咁傳落去嘅話咧，咁就好大件事啦，可以。咁所以我諗即係慈聽組都要諗下點樣做 damage control 㗎啦。
咁我覺得而家不外乎都係幾個方案嘅啫。一係你就揾個機會俾阿彭帥出嚟見下人，即係六段，好似政治犯咁六段片咯，一係啊六段片咯啊，揾人傍住開個記者會咯啊，總之見下人，或者搞個合作的個傳媒，搞個專訪咯咁樣啊。咁呢個一個比較好嘅方，一個可行嘅方法啦嚇。咁啊，希望件事淡化嘅話，咁大家唔出聲啦，咁喺冬奧之前搞掂佢啦嚇。咁如果你繼續唔見人嘅話，咁點啊？咁佢哋唔會收聲噶嘛，係嘛？咁我覺得即係除非你話啲精神病啊、思覺失調啊，送咗俄羅斯醫啫，係嘛？如果唔係嘅話，你件事收唔到科噶嘛。咁張高麗本身就已經冇乜重要公職㗎啦，其實咁所以佢東澳籌委會呢個主席呢個位咧，亦都唔係一定要佢做落去嘅。啊，必要時會唔會揮淚斬阿叔咧？呢、這個唔知啦嚇。咁、啊、但係即係如果真係辣到去跟住即係東澳有啲太大影響嘅話咧，我相信呢個亦都呢、這個可能性都唔可以排除咯。嚇、啊！咁因為呢單嘢，我一開始都講咗啦。我判斷就呢單嘢唔係一個政治上要鬥爭嘅一件事嚟嘅。似乎到而家發覺都證明咗呢一點啦。啊！咁但係佢確實會構成一啲政治影響咯。咁所以而家就要做一啲危機處理工作。當然唔可以排除啦，即係如果令到個東澳太肉酸嘅話咧，咁反正張高麗都似乎都唔係啊習近平嘅人，咁所以佢係完全可以被犧牲嘅。問題犧牲佢會唔會有到好大阻力啫？咁但係呢單嘢係肉酸啊嘛，係嘛？咁所以你要保佢亦都唔易，就算江澤民江派，你當佢係江派嘅人，江派想保佢都唔易。咁所以我覺得好明顯，如果真係要為咗中澳好好睇睇嘅話啦，同埋件事要畫個符，即係休止符嘅話啦，咁可能都要考慮，即係考慮點樣處理佢咯，啊！咁到時老實講啦，東澳開幕禮佢喺度，啲人有是但有集運動員唔生唔熟性，整咗 banner 咁樣出曬街個肉酸啦，係嘛？咁我相信即係，所以對於習近平而家嘅政府嚟講，即係張高麗似乎係一個即係唔係唔可以犧牲嘅人。問題就係會唔會張高麗背後嘅勢力會反對？好啦，但係呢個啲人亦都事實上難反對，會唔會換一個人上去攞彩？呢、這個人亦都係佢哋嘅人，咁呢個彩好短嘅啫，幾個月之後就冇咗㗎啦。啊，咁我覺得呢個可能性都存在嘅。唔會啦，嚇、啊！即係呢個，即係梗係希望唔好出現啦，係嘛？咁到時即係雖然東澳嗰個規模同埋呢個即係影響咧，冇下個奧會咁好嘅。咁但係始終都係一個即係城市啊，嚇、啊！而且佢出年辦嘅時候，正跟住之後冇幾耐就可能要講二十大啦，係嘛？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出醜嘅話咧，咁啊好掃興噶嘛，係嘛？咁我相信大家都唔即係我諗北京一定唔想有啲咁掃興嘅事發生嘅，咁所以即係為咗令到唔好有人喺到時舉牌 Me Too 咁樣啊，舉牌咁樣，咁即係順手即係叫，反正張高麗都冇乜閒，亦都冇乜重要職位，亦都事實上退落去即係過去式嚟噶啦。咁我覺得即係犧牲掉佢，亦都唔係話太令人意外咯。